今日要做一個咧係好和味嘅秘製雞翼。咁就先將啲雞翼咧用廚房紙咧吸乾水分佢啦。吸乾水分之後咧，咁啊落蠔油啦，少少豉油啦，亦都係少少糖啦，少少就得啦。咁啊先將呢幾部分嘢撈勻佢先同佢massage，同啲雞翼massage。咁做完呢一趟之後咧，先至再落新奧爾良粉。咁落呢個粉咧，落咗落去咧就有啲微辣嘅，係好和味、好香嘅。咁如果係細路仔啊，更加中意食啦。大人細路都中意食嘅呢一味。咁而且呢啲雞翼咧，我全部係採用咧本地雞翼嘅，亦就係將每一次啲雞咧斬雞翼出嚟，咁留起佢，咁啊儲埋一齊嚟煮嘅。咁而家咧就開始煎焗啦。我等陣咧係用無火煎焗，咁亦就係將隻鑊燒到好紅。咁我呢隻鑊係特殊嘅，係5公厘厚嘅鑊。咁咪攞水試下佢咧，要使到佢咧嗰啲水珠係跳舞嘅、打滾嘅，咁即係證明咗個溫度夠啦。喺夠溫度嘅時候咧，咁我先落少少油，少少得啦。呢種鑊咧係好慳油，而且好健康嘅，唔使落好多油。咁然後咧就將啲雞翼咧放落去，係啦。咁點解我唔用普通嘅超市買嗰啲雞翼咧？因為嗰啲雞翼咧係蹄膀雞翼咧係冇雞味嘅。如果你係講究食雞嘅人咧，比較講究嘅咧，咁係食嗰種雞翼咧係冇味道但係本地雞翼咧係好好味嘅喎咁放咗落去之後咧，咁啊冚好蓋佢熄火，咁而家咧就開始同啲雞翼咧做個 SPA 啦做個桑拿，咁焗住佢焗一陣。因為呢啲雞翼咧就好快熟嘅，我大約都係3、4分鐘好啦。咁我就掀開蓋佢，咁等佢凍一陣咧，咁啊將佢反轉佢咯，反轉佢再另一面又要煎焗佢咯，咁先至靚仔噶嘛。因為我要做到佢咧個賣相又要靚又要好食，咁樣咧加翻少少火，加少少火之後咧再冚翻個蓋，好啦，冚落之後咧，跟住熄翻個火佢，又是焗大約咧呢邊咧係又係2、3分鐘，咁就熟透噶啦。咁然後就加啲蜜糖。咁人哋咧如果你唔係懶嘅咧，就攞個掃嚟掃嘅。但係我好懶啊，我又唔係多，咁攞啲蜜糖照倒落去嚟，將佢撈勻佢咯。咁再撈勻佢之後咧，咁基本上你嘅鑊仲熱噶嘛，辣一辣佢，咁就開始上盤啦。上盤擺正佢，咁就可以上台有得嚼噶啦。你睇下幾靚仔，係咪？嗱，你哋試下啦。OK，拜拜。